基督教宣道會徐澤林紀念小學中華人民共和國國慶日升旗禮現在開始。程序一，全體師生肅立。程序二，升旗隊進場。程序三，升國旗，唱國歌。程序四，國旗下的講話及程序五，祈禱祝福，有請林校長。各位老師、各位同工、各位同學，大家好！聽日10月1號係中華人民共和國成立76週年嘅日子，由積貧積弱去到繁榮富強，我哋國家僅僅用咗數十年嘅時間，就創造咗經濟飛快發展、社會長期穩定嘅兩大奇蹟。回想起國家走過嘅路，得來不易。喺中國建國70多年嘅歷程裏面，人民不畏艱辛，努力奮鬥，國家喺多方面取得驕人嘅成就，令人振奮莫名。當中包括中國嘅經濟成為世界第2大經濟體系，喺航天科技、5G 技術等等嘅領域，亦都取得世界領先嘅地位。人民生活顯著改善，教育水平亦都不斷提升。中國喺國際舞台上面嘅角色亦都日益重要。身為中國人，我哋為此感到自豪同埋驕傲。除此以外，中國喺歷史、藝術、古蹟、文學等等方面嘅豐富內涵，亦都吸引咗國際嘅注視，向世界展現咗多元、包容以及開放嘅文化。就例如香港故宮文化博物館嘅開幕、戲曲中心嘅建設，都為香港嘅市民同埋遊客提供咗更多了解國家文物藝術同埋文化嘅機會。呢啲唔單止係國家珍貴嘅資產，亦都係我哋去傳承同埋弘揚中華優秀傳統文化嘅重要基礎。
作為小學生嘅同學們，唔好小看你哋自己年輕，其實你哋亦都能夠將中華文化嘅精髓融入喺校園生活嘅點滴當中。就好似上個星期颱風華加莎來襲，喺防風嘅過程裏面，全校嘅師生職員都展現出團結嘅精神，不分彼此，互相協助。喺同人相處嘅過程裏面，我哋可以表達關心，展現仁愛。喺冇人監管監督嘅情況之下，我哋可以堅持誠實，保持誠信。喺應承咗別人嘅事情之後，我哋展現承擔。喺同人合作嘅時候，我哋表現尊重。上堂嘅時候，認真聽講，積極回應，表現好學求問。喺學校裏面，大家亦都可以承擔傳承隨小文化嘅使命。今年我哋嘅年度主題係 We are CCL Buddies。我哋希望學校唔單止係一個學習嘅場所，亦都係每一位同學嘅第二個家，讓每一位嘅同學都感受到自己係隨小呢個大家庭裏面不可缺少嘅重要成員。無論係課堂上面嘅互動、校園生活嘅參與，定還是日常生活嘅點滴，我哋都鼓勵同學們彼此分享，互相支持。就正如我哋喺開學禮嘅提醒一樣，學校裏面嘅事你我知道，學校裏面嘅人你我認識，學校嘅成果你我同享，學校嘅課堂你我有份。唔知道大家有冇留意到，今年嘅早上同以往有啲唔同。我哋每日嘅早上都以祈禱開始。我哋期望隨小嘅同學們天天以祈禱嚟到開始，天天以感恩結束。我哋期望將天天禱告仰望天父成為隨小同學們學習生活嘅一部分，成為習慣。喺祈禱裏面學會感謝、祝福、盼望、交託，凝聚全校嘅師生，發揮敬神愛人嘅精神。無論係中華文化嘅傳承，定還是係隨小文化嘅傳承，都好需要我哋每一屆嘅同學一齊努力。作為香港未來嘅主人翁，大家都可以先做好本分，努力學習，彼此支持，建設一個充滿關愛嘅校園，關心社會，培養良好嘅素質，將來為祖國、為香港嘅繁榮昌盛作出貢獻。讓我哋同心一齊低頭禱告。親愛天父，我哋感謝你，感謝你讓我哋一同見證中華人民共和國成立76週年，讓我哋知道我哋有家，更加有國。我哋感謝你，我哋嘅國家建立70多年以來，都有你嘅看顧，有你嘅幫助，使我哋不畏艱辛，不畏挑戰，努力奮鬥，讓到國家喺多方面都取得驕人嘅成就。求你去繼續幫助我哋，加能賜力俾我哋，讓我哋都能夠行在你嘅道上面，以基督你作為我哋嘅榜樣，喺說話行為都能夠造就別人，為社會為國家而努力。我哋嘅禱告乃奉靠我主耶穌基督得勝名字祈求，阿門。多謝校長。程序6，升旗隊離場。程序7，禮成。